你啲襪又抌咗去梳化底啦。今日到你洗碗啊！我已經日日都喺度洗啦。你有冇聽我講嘢㗎？我翻工好攰啊，你幫我唞下得唔得㗎？俾私人通教我得唔得啊？翻工大晒啊！我夠要翻工啦！我對住你啲家務真係好攰啊！講極都唔聽，啲嘢係咁亂劈。你啲嘢夠周圍都係啦，你望啲公仔又左掟又多塵，叫你劈咗佢啦！你點可以咁樣講嘢㗎？你係咪唔知道佢哋對我嚟講係啲咩？講事實啫。你以前唔係咁㗎。哇！頭先嚇死我啦，佢哋從來未試過咁噶，咁點算啊？佢哋會唔會分手啊？會唔會唔要我哋啊？我哋可以做啲咩啊？我哋咩都做唔到，問題唔喺佢哋身上，係喺呢個屋企度太亂太細，裝唔晒兩個人嘅生活。同埋我哋啊！好黑啊！我哋去邊啊？係咪我哋唔聽話，所以唔要我哋啦？唔好怕，我哋喺埋一齊，無論去到邊，我哋都要守護佢哋。唔好意思啊，要你哋喺個箱裏面咁耐，仲有狗咪、鼠仔，然後咧呢度就係你哋嘅新位置啦。而家個廳又大又舒服，係咯，你哋都有自己嘅位置，我哋都唔使再為呢啲嘢嘈交啦。多謝你肯去做改變，我哋先有個咁舒服嘅新屋企。原來我哋去咗旅行咋，個新屋企好靚好整齊，佢哋唔會再嗌交啦。係啊，我哋嘅任務就係繼續喺度守望佢哋嘅幸福。